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，今日同大家簡單講解一下校際音樂節16歲以下女星 Piercing Eyes 呢首歌。咁呢首歌咧係由古典時期咧 Classical Period 嘅早期嘅一個好有名嘅作曲家海頓寫成嘅啦。咁唔知大家對嗰個時期嘅音樂多唔多認識啦？嗰個時期咧嘅鋼琴首先啦，個樂器都好唔同嘅喎。而家咧我哋用嘅鋼琴咧叫 piano forte 啦，全名就係話咧你細聲大聲咧係會跟住你彈落去嘅手嘅力量去變化嘅。咁但係當時咧其實用嘅琴咧就係用古鍵琴 harpsichord 比較多嘅。咁 harpsichord 嘅聲音咧就同呢樣有啲唔同啦，就係佢哋咧多數有兩排嘅琴鍵啦，一排係細聲，一排係大聲嘅。所以咧嗰個時嘅音樂咧有陣時會一下大一下細，就比較少有漸大細嘅。所以如果你見到有啲漸大細聲咧，其實應該都係後期 editor 加落去嘅嘢嚟嘅。咁亦都咧，其實佢都冇寫好多大細聲俾 singer 啦，主要寫咗俾 pianist 嘅。咁我哋 singer 處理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想像呢一件事咧，去有啲大細聲嘅變化啦。咁例如咧，佢有啲 lyrics 咧出現咗3次啦，咁你咧就可以選擇咧，佢第一次咧用細聲，跟住用中等細聲，再用大聲咁樣去做，甚至咧係大細大咁樣去，咁就根據住咧音樂嘅旋律線 suggest 咧，可以做你認為適合嘅變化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好做得太誇張啦，因為太誇張嘅大細聲咧會冇咗音樂嘅美感嘅。咁另外啦，仲有一個特色咧就係 grace notes 啊 ，grace notes 即係裝飾音。咁你見到咧有啲裝飾音咧，有啲細細粒嘅音嘅，就清晰地唱翻準佢就可以噶啦。呢首歌咧，我認為比較難處理嘅地方咧，係佢嘅1至2個音，即係話轉音。喺我哋做緊一個 syllable 嘅時候，佢有個轉音。點樣去做得清晰啲咧？第二個轉音唔會漏氣或者散咗，又或者係硬咗出嚟呢把聲，就係考驗咧我哋唱歌嘅人咧本身嗰個氣息嘅控制嘅能力啦。所以呢首歌曲咧，大家處理好個 melody line， 做靚咧嗰啲轉音啦 ，grace notes， 同埋咧做少少大細聲嘅變化咧，應該都會為呢首歌增添唔少嘅美感噶啦。咁大家咧就注意埋個節奏啦 ，allegretto 小快板。咁其實咧 allegro 本身嘅意思咧係解 bright and happy 嘅，有活力咁嘅意思。咁 allegretto 咧就係一個輕巧啲嘅有活力咁解。咁所以咧大家就輕盈啲咁樣，同埋咧有啲少少嘅輕快嘅感覺咧，就做到呢首歌嘅效果啦。6/8節奏大家都識㗎啦 ，1 and 2 and 咁樣去數啦。咁首歌咧嗰個節奏就會好啱 feel 㗎啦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呢首歌咧係皇家音樂學院6級嘅考試曲目嚟嘅，所以咧都有翻少少嘅難度嘅。咁大家處理嘅時候咧就注意一下，同埋咧好好地去練習氣息、運用、發聲位置，仲有呢啲字詞英文字嘅尾音嗰啲讀音啦。咁咧希望咧以上少少心得幫到大家。咁咧喺比賽之中咧，祝大家可以將練習到嘅好好地發揮出嚟。Good luck！為
The